356啊！乜嘢356啊356耶？Marvin 啊，唔好成日沉迷聽呢啲嘢啦，揾翻啲有文化嘅嘢嚟聽下啦。咩啊？我揾到啲好有文化嘅節目聽㗎。新城文化會館逢星期1至5下晝5點至6點，周三限定有無限定，同你分享不同類型嘅文化知識，由傳統工藝到前衛設計，從生活美學到文化藝術。新城文化會館周三限定，同你探索文化無限定。好啦，又嚟到呢個新城文化會館啦，周三限定無限定啊！直播室方面，除咗有在下 Michael Beats 之外呢，亦都有我一位就係遠道嚟香港翻嚟香港一位朋友，佢叫做 Jimmy， 歡迎你 Jimmy， 係啦，盧志遠先生。咁呢，其實即係未介紹 Jimmy 係做啲咩之前呢，咁啊簡單講咧，咁其實我同佢太太呢就認識咗好耐噶啦，係啦，咁啊10零年到啦，咁我哋通常即係傾偈飲嘢咧，都冇乜點提及你啲嘢噶，所以咧你唔使擔心，我冇八卦噶，所以我其實一路都唔好知道阿 Jimmy 係做緊啲咩嘅。咁啊，直到即係最近咧，咁啊，即係當然咧，即係我亦都知道啦。而家 Jimmy 同佢太太亦都係周遊列國啦，去過唔同嘅地方啦。咁我發覺原來即係 Jimmy 咧係即係涉足呢一個叫做飲食業一位飲食達人嚟嘅，亦都係自己經營即係呢一個叫做雲瑞餐飲企劃啦嚇。咁或者可唔可以同大家講即係 Jimmy， 你而家現時嘅工作性質係啲咩咧？餐飲企劃最主要係去由0至1，幫佢去 organize 所有嘅嘢。咁我就咁講，你可能聽到好空泛，但係咧，如果我講淺白啲嘅，就係可能一啲完全冇飲食經驗嘅人，可能會揾到我哋，我就會揾你幫手，揾我哋幫手。咁試過係有客人係由金融界，可能佢就係得佢資源係，但係佢又唔識得點樣去運用，因為但係佢又好想開餐飲，係我哋嘅角色就係幫佢去 organize 所有嘢啦。由0至1一條龍，首先要同佢見面，開好多次會，問清楚佢究竟想點？究竟你心目中你覺得餐飲係啲咩嚟？係 OK， 我哋就唔會話貿然話收到一個客人嘅一個 offer， 就去幫佢開。我哋都要諗下個可行性，即係大家都要互相了解下各方面先至去做。OK， 咁或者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呢度就係話你即係好厲害啦！即係我即係睇過你一啲即係profile 啦。咁啊，你就係話餐飲企劃就係幫唔同嘅可能即係朋友去可能搞一啲唔同類型嘅即係餐飲業啊、飲食啊等等。咁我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其實你自己個 background 係點樣嘅？即係你細個已經係做餐飲業，定係點樣出身嘅咧？其實咧我細個接觸餐飲業就係我爸爸媽媽啦。咁佢哋都係以前做中式酒樓嘅。OK， 係啦。咁我細個已經見過啲好大嘅酒樓規模。咁爸爸亦都係某酒樓集團嘅要職啦。咁你見到原來佢哋會有 briefing 啊，好多人啊，你見到佢哋寫菜單啊，係嗰個年代係我諗係80年代，係真係好。即係你已經係細個，即係已經係睇到成個流程啊，各方面都幾得意喎。即係你好咁，你有冇即係做呢樣嘢，或者你已經係之後有加入飲食行業咧？咁我完全係冇諗住加入飲食。點解太辛苦啦，爸爸？咁因為我又唔係話覺得辛苦，但係我自己當時讀書係主修土木工程嘅。但係一方面我自己讀得唔好啦，另一方面我覺得我中意去做一啲對人嘅嘢，係對人嘅嘢。咁由我第一份 part time 係做美式快餐，咁我會覺得飲食業係接觸唔同層面係最多。都係喎，即係我反而覺得就係話係咯，即係飲食業同埋司機都係啊。司機每一日都，我成日聽我同啲司機都好多嘢傾啊，即係唔同客係喎。飲食業係見到都幾多人生百態喎，你咁講又係，個個都要食嘢噶嘛。同埋你會接觸唔同嘅人，你由佢可以 train 到你由一個唔中意講嘢。都可以好健談啦。係，不過有時得意嘅喺嗰個環境咧，你個自然就會即係中意傾偈嘅，係啦。即係當然可能有啲每個人可能我病埋喺間房度，梗係唔想出聲啊。咁但係見到人咧就自然即係都想講嘢。咁啊 ending 好啦，咁你又點樣入行又開始你嘅 career 咧？
最先咧，我都係跟一啲大啲嘅集團，譬如大啲嘅快餐連鎖啦，咁我又轉過去啲大嘅咖啡連鎖啦，亦都去過一啲大嘅甜品連鎖啦，係啦，咁我吸收咗好多經驗嘅，係啦，因為我都差唔多去到一個年紀，都覺得應該要有自己嘅嘢，亦都好多朋友問我，哇 Jimmy 你乜都做過，咖啡又做過，甜品又做過，西餐 pizza 你又做過，點解你唔自己開啊？咁我都會諗一諗，我係咪真係要擁有自己嘅餐廳或者我嘅餐飲品牌？係。咁啊嗰陣時咧，有個朋友咧有一晚打俾我，咁我記得係就嚟深夜，佢就話Jimmy 我搞唔掂。你可唔可以幫我咧去台南攞個品牌翻嚟？咁我就問啦，啲咩嚟㗎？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珍珠奶茶咧？有陣時即係有一排係好興嘅，係。咁但係其實如果再諗清楚，如果風魔咧，其實佢有兩浸嘅，一浸咧就係嗰啲乜乜鮮乜乜茶，好耐之前嘅。係。另一浸就應該係17-18年到19年，又係嚟咗好多台茶嘅品牌。咁個朋友就話佢咧就想我喺嗰度帶個品牌翻嚟，但係佢就要一個人去 organize 所有嘢。係啦，我聽到佢個 briefing，我覺得好有趣啦。咁要去到當地，真係入嗰間餐廳做埋 operation， 知道佢點樣做，點樣煮，所有嘅 set up 係啦，全部攞佢翻嚟。咁我就問朋友咯，咁幾時要開啊？就幾月幾號啦。3個禮拜後。你學咗幾耐先？我冇學過㗎。唔係，即係你去到即係台南嗰度，即係去觀摩佢哋成個運作啦。即係成個時間幾長到？1個禮拜。1個禮拜。但係由我返香港到我去開呢間鋪頭，係只得3個禮拜時間。3個禮拜時間。係啦，包括請人啦，即係啦，點樣揾佢嗰啲，即係加埋差唔多1個月時間內要即刻搞掂成件事。係。係啦。同埋有時咧，你知道香港大商場，你簽的 contract， 你 commit 咗嗰日，你就要發生。係喎，呢個係香港嘅特性。如果唔係就白交租。冇錯。OK，轉頭繼續啊。好。新城資訊台，無限定內容，無限定嘉賓，同你分享無限樂趣。Let me hear you say yeah.